你仲記唔記得上一次嘅旅行去過啲咩地方？我確實咁記低咗。一趟簡單嘅旅行。其實今次趟旅行一共呢係有3個人嘅，咁點解而家得返2個呢？就因為剩低嗰個走咗班機，所以喺呢個時候佢應該啱啱喺香港起飛，所以我哋決定攞住車先，揸住車等佢。而呢部就係我哋今次會租嘅車，可以開嘅咩？哇！豐田嘅 Land Cruiser Prado。咁至於點解會揀呢部車呢？其實都係3隻字，貪過癮。哇！屌你，滑撚晒我㗎！ありがちなシナリオ頭の中駆け巡らせて流行る気持ちを洗い飛ばして君が歌う声に耳を澄まして有嚟㗎，要上下車先。哇！大家都霸道啊，大佬！Prado 啊！邊度有得插 USB 啊？呢度有咩嚟㗎？零喎。咁一上到車呢，呢部車俾一個驚喜我哋啊！原來部車係冇 CarPlay 嘅。仆街！就喺呢個時候，我哋剩低嗰位團友到啦。喂！係啊，大仔啊，教我做啊！9點鐘實冇問題。可以咁樣塞嘅？好撚戇鳩，因為你淡定咯。而我哋趟 trip 都正式開始。而呢度就係我哋第一晚會住嘅民宿，除咗泊車條路有啲窄之外，基本上都冇乜投訴。而環境方面，我哋3個男人嚟講係完全合乎預期啊！再加埋我哋自備嘅 projector， 基本上係冇得再好。而家呢個情況係錄緊整緊呢個。可惜嘅係，淨係住到1晚啫。而話咁快已經到第2日，直到攞車嘅呢一刻，我哋都仲未諗到去邊度好，所以決定其實我覺得呢條片可以直出1鏡到底咯。夜光今日夜光都係8S， 但係要 Q 係咯。我即係呢啲我係即刻，我哋係即隔離有 BBQ 嘅，陣間就嗰啲揀晒，跟住就攞個嚟 BBQ 咯。哦。有啲刺身嘅你咪可以喺度食埋。OK。未見啊！即係嗰啲我唔點樣講，即係人整軍艦咧。哦。係咪啊？即係上面兩個樣係應該難。
好鬼怕金湖橋嗰啲啊！係喎，睇下你有冇睇底嗰啲啊？中間咯，中間睇嚟係我攞，睇嚟係我攞喎，原來佢係攞唔到。係我話食嘅話咧，我就淨係食扇貝同埋生蠔啊！啊蠔咯，咁我嗌一個呢個 set，然之後嗌多隻生蠔俾你，唔係嗌多個貝俾你，然之後再食生蠔醬。使唔使嗰啲當拿切都 yaki 哦，熟咗啦。咁由於我哋3個呢對燒海鮮係冇乜經驗嘅，所以我哋得一個宗旨，好啦，都幾難控制啊！呢個鉗太油，就係確保我哋煮熟晒啲嘢食啦。出煙嗰陣就揾冰去。哇！係咪冇撚咗個蓋啊佢？佢過去咗邊啊？咩啊？冇蓋嘅本身都係嘛？應該係水滾飛咗個蓋出嚟。其實呢條應該熟，佢口都噴晒煙啊！你望下。佢食哇！佢唔撚得個頭亂撚到咧。呢冇見落去啦。いたずらなその笑顔に心奪われるの曖昧なこの距離埋めたくて二人肩並べ染まる夕暮れに交わした言葉も全部覚えてる初めて感じるこの気持ちは嘘じゃない去完幾個景點之後，就發現其實已經夜晚，所以已經要趕到去下一個民宿。以前嚟日本玩會恃住揸住架車，所以就諗到嘅地方全部都想去晒。但係慢慢會發現，計劃一個鬆動啲嘅行程，慢慢咁享受喺當地嘅每一刻，其實都唔錯。或者呢一種先係我呢個 moment 最需要嘅旅行。臨瞓前仲有一樣嘢要做。每一次嚟日本呢，呢一嚿嘢係必須要食，超好食。我都食過。你有冇食過？哇，好啦，好食啊！定啲美國牌子黃燒嘅蜜糖芥末啊？點解佢個外層係煙韌嘅？係啊，好撚癲㗎呢碌嘅。同大陸嗰個咪一樣啊？唔知。你上大陸未啊？咩係大碌啊？佢原本攞嗰個啊，我冇大陸。你都話支鏡啊，你唔好攞支600去剪。有得同我真係添。攞支。已經唔記得咗前一晚玩到幾多點啦。起身嘅時候已經差唔多係中午。而嚟到伊勢有一個地方都好出名，同埋我哋都想去嘅，就係伊勢神宮。穿過咗市集之後，
我哋終於去到神社門口嘅鳥居。同出面嘅市集相比，入面嘅呢份寧靜，可能先係佢最吸引嘅地方。 去完神宮之後，見仲有啲時間先日落，於是就去咗附近嘅一條山路，諗住上山睇景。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re like gloves to Ali. To and fro, water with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 I float like a butterfly, sting like a bee. Keys to ignition are like gloves to Ali. To and fro, water in the sea. The sunrise is my peace. 結果係筆都睇唔到。講下笑啫，最後我哋行咗去另一邊嘅觀景台，係睇到景嘅，仲可以浸住隻腳去睇添。喂，又話有湯飲嘅，屌粥湯嚟㗎！死仆街！你話有湯？係啊！ 咁除咗睇景之外呢，上到嚟就發現原來仲有個打卡位呢，係喺度隔離嘅。咁啊，梗係即刻攞起掃把去打卡啦。得唔得？然後影下影下都覺得冇乜問題啊，幾正常。直至睇相嗰刻，點解覺得怪怪地嘅呢？先發現。掃把斷啱波啫。最後喺度擾攘咗一輪，大家都影咗大家要嘅相，我哋就正式出發去睇日落。但係正當我哋去到準備睇日落嘅時候，發現嗰個地方封咗路，上唔到去。我7年啦。係啊，食幾啊屌！你搽好啲先㗎啦。乜事啦？因為冷靜喺度咁啦。但慶幸嘅係，最尾都揾到一個地方可以睇到呢個日落。今日係我哋第四日嘅行程，咁但係咧，我哋係冇架車，我哋睇下我哋嘅未上車喎，未上車，我哋而家係要去去間車房度攞翻架車，總之係好啦，戇鳩，今日周旋咗一日。而點解會冇咗架車嘅呢？咁就要從琴晚講起啦。呢條咧就係我哋俗稱嘅爆胎，咁變到咁樣嘅情況咧就應該要 call 車。頭先我哋仲好撚開心咁 ，ikimasu giko 玩街機，而家就由於呢個時候呢係星期日嘅夜晚，差唔多10點，咁所有 WhatsApp 嘅熱線呢都係冇反應嘅。
最後就多得嗰間壽司郎嗰個店長呢，幫我哋打去一個日文嘅熱線啊，咁就成功 call 到拖車過嚟拖走架車啦，亦都安排埋整車嘅車房，同埋第二日幾點攞架車之類嘅嘢。而搞掂晒啱先講嘅嘢之後呢，佢仲擔心我哋翻唔到屋企呢，仲幫我哋 call 埋的士添。因為原來伊勢呢個地方呢，我哋用手機 app 呢係 call 唔到車嘅，所以係超感謝呢位仁兄。咁啊，依家就要搭地鐵過去間車房度，再去攞翻架車，冇辦法啦。我哋而家呢個路徑嚟嘅，臨近翻大阪還車先嚟靠藤咁嘅嘢，嗰陣時其實覺得好麻煩嘅，但係而家諗翻起可以咁樣坐下火車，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坐咗1個鐘頭車之後，我哋終於去到車房攞車。不過喺正式出發返大阪之前，仲有一樣嘢要做，入油。係，ありがとう。68列。入門油之後，我哋就正式由伊勢啟程返大阪，亦即係話我哋呢趟 trip 準備要完啦。今次嘅行程其實並唔係咁啱3個男人去嘅，但係慢慢會發現，比起去嘅地方，可能當中嘅過程應該得啩，好啦。快啲啦！冇啦，一定剪落去啊！先至真正會令我記住。